Hello，大家好，我係 Carrie，Happy Queen Carrie。咁咧，歡迎大家又嚟到我嘅 vlog 啦。咁咧，我今日就好開心嘅。咁因為咧，今日咧就同爹哋媽咪一齊去翻大陸啦。咁我哋就今日咧就會去蓮塘嘅。咁我翻大陸有咩特別啊？其實咧，因為咧，我以前咧同我爹哋媽咪咧，成日都會去嗰啲咩3日2日大陸食嗰啲團嘅，咁就陪屋企人。咁但係因為咧，爹哋嘅體力咧就已經越嚟越差啦，佢差唔多每日都要出入醫院。咁竟然咧，我到今日咧就唔使去醫院。咁咧，我媽第一件事就話：我哋去蓮塘啊，係咪認真㗎？係就去㗎啦。雖然咧今日嗰個 trip 咧就應該會好短嘅啫。咁而家咧係10點鐘啦，咁我哋有10點9嘅車。就由屋企附近就去到蓮塘口岸，然後就可能食下嘢、行下街啊。咁雖然其實好短，但係對於我爸嚟講咧，就其實已經叫出咗旅行㗎啦。咁其實都好開心咯。其實你問我咧，2年前嘅我都唔會諗到我老豆咁快就唔太行得，同埋要成日都出入醫院，所以根本都去唔到旅行。就好似我哋上次翻菲律賓嗰條片咁樣啦。如果大家冇睇過我菲律賓嗰條片咧，咁我哋2個月之前咧就翻到菲律賓屋企嘅。咁咧你有興趣嘅話咧，就擺咗個系列喺呢度啦。咁其實都買咗佢機票嘅，但好無可奈何就因為一個冇腎功能嘅人要洗腎嘅人咧，就好難可以去出到國去旅行。再加上因為我爸前排咧就成日都細菌感染啊，好多醫院好繁複要出入醫院，咁所以最後都去唔到菲律賓咁樣。咁所以咧，我都好耐冇同我老豆叫出個國，翻個大陸都叫出國㗎啦。咁好啦，今日就出發。好啦，好好食喎，好好食喎，哇，好好食啊！以為這是東北節。好啦，而家咧我哋到咗蓮塘啦，咁咧第一站咧我哋就去咗搭地鐵，跟住食火鍋先。咁咧而家咧就等緊我阿爸阿媽搞緊佢哋嘅 Alipay 咧，因為咧我估我就好好人啦，因為咧我爸嗰個網絡咧就撈唔到，跟住佢就開個網路俾我老豆用。再加上咧原來咧喺搭車咧60歲以上咧原來唔使錢嘅，原來跟住我老豆係60歲以上，跟住就好開心用呢個免費通道。做樣嘅媽咪，你下次翻嚟你可以60歲啦。你下個月60歲。啊？下個月去 China。你點知道啊？我哋去邊度啊？我哋去呢度。Turn left, turn left. 到啦。其實我媽咧都好中意拍片嘅，不過都剪片啫嘛，所以佢就唔係一個 YouTuber 啦。What are you, Mom? Facebooker. Liangchang, China. 蓮塘 In Chinese, we call it 蓮塘。蓮塘。蓮塘。This is especially for beef, you will eat the beef. 好啦，食完嘢啦，而家咧就去街市買餸。我覺得呢間嘢係
係好食得嚟嘅，真係好好食嘅，所以好好食嘅，但係都係300幾蚊咋，3個人食。好啦，跟住出去就買餸，係你冇聽錯，我屋企人係要過嚟大陸買餸。翻嚟大陸，我覺得我大鄉里出城，呢間嘢完全冇 menu，然後 scan 極我都用唔到，搞咗15分鐘我先可以叫到一杯咖啡，不過係好飲嘅。啱啱咧就撳低咗阿媽啦，阿媽要做 facial 啦，然後咧就行咗超市啦，咁超市就買唔到我爸媽想買嘅嘢啦，咁所以咧我就見到買一送一，所以我就入咗嚟呢度。本身其實諗住買跑步鞋嘅啫，咁啊但係我爸想買鞋啦，咁所以去到最後我都揀咗一對，要佢買一送一，就同買咗一對鞋啦，哇！翻嚟大陸就好開心，我係咁 shopping。而家咧，我哋喺呢個商場都行咗3個鐘頭啦，都仲係行緊喺呢個商場。呢個商場咧都幾好行嘅，啱啱食完新皮蛋，哇！其實我而家飽到想嘔啦。Hi mom 哇，好多啊！脂肪咩？脂肪瘤。係啊，脂肪大。What's your thought, mom？ 幾好啊！啊，the best 喎，係咪㗎媽咪？For facial. I try many places, Hong Kong and China. This is a good one. Why is it so good? Oh, you can help me to massage my face. Make me younger. 咁咧，我媽媽揀咗100-200嗰個 package。我諗過我哋嘅特別有冇就係買餸咧？而家咧就係買餸。哇！咁快搞掂啦！第一個回合已經搞掂咗啦。啲大陸香港人。大陸嘅香港人。平啊嘛，有啲嘅係香港40蚊啊，50蚊。開咗暖氣好熱啊！咁咧，我嚟緊就會推背啦、推大髀啦，同埋做拔罐。我仲未試過做拔罐啊，好緊張嘅。咁咧，其實嚟緊咧有跳舞節啦，我要去。咁咧，其實着小背心，不過我覺得啊，有得去濕，因為而家春天想去濕，咁所以就試下啦。我爸我會黑色都唔緊要。好啦，咁啱啱做完咧，哇！點
點解我會做拔罐咧？因為咧好多人都話我個濕氣好重啦，個 butter 原來會腫㗎。不過其實佢都好好咯，佢同我講，譬如我身體啲粒係我啲濕氣好重，唔係因為我好黑，而係啲濕氣好重。跟住咧佢喺大髀度影咗黑色點就係毒素，所以我隻腳成日都好攰。哇，好舒服啊 ！Very good。雖然佢咧就唔係好寧靜啦，亦都唔係好聽得明個按摩師講乜嘢，但我覺得 overall 真係好舒服。因為我痛啊，佢話你長短腳因為我膝頭哥之前傷過，佢話你長短腳如果再唔按，你忍多陣先啦。咁通常啲按摩師就唔按㗎嘛，咁我覺得佢都幾好，我好中意。好啦，然後我哋就繼續買餸。好似葡萄酒咁喎，好似葡萄酒咁，好似苦地，好似啤酒唔係苦嘅咩？Can I have some? It's like a sour. I don't understand what it is. You can try this. 幾得意喎，sweet。反正嗰啲人請翻去做嘢。健身堂啊！係。而家我哋嚟到新疆呢個地方，有溝通障礙，好難。我哋想食新疆嘢啦，然後咧好難食啦，好難叫嘢食啦，因為又唔識講英文啊，我哋又唔識講普通話啦。Did you try 講英文 ？Try 佢講英文。佢唔識講英文㗎。佢用好似講英文。唔係，佢哋係 North China。呢度好靚啊！嗰啲好靚仔嘅。好特別啊！我覺得。咁咧 I like this。今日啊，係咪食火鍋？點解有火鍋咧？嗰啲都好搞笑啦！食下嘢先。你講啦，你望住 camera 講。呢啲好食啊 ！This inside is a lamb。lamb， 好吃啊！I don't know what kind of restaurant is this one. Like they don't like to do the business. Everything's scattered and nobody cares you. You like to eat, you come to eat. You don't like to eat, don't go out. You see, nobody entertain you in this restaurant. 冇，可能唔係你嘅咧。喂，唔係係你㗎，係咪㗎？係咪你㗎？你唔係肯定，你唔 don't touch it。俾你㗎，有個爐俾你㗎。咁咧，啱啱食嗰個新疆嘢咧，可以大家唔好食啦。雖然其實幾好食嘅，但係可面啊側面啊，而家就翻屋企。而家8點半啦，竟然同爹哋媽咪行咗咁耐街，我都覺得自己好勁啦！好啦，翻屋企啦。因為其實最多的事咧就係我哋食啦、坐啦、食啦、買啦、食啦，做呢個按摩啦。試一下可以嗎？Try。至於接下來升多少算多少啊？你食咗，你試下先啦，媽咪。最緊要接下來升多少算多少？貼咁多就貼咁多。個粒醋冇食啊？慢慢地。唔係唔好食咩？唔係唔好食咩？唔好食。爹哋食緊喎，爹哋好唔好食啊？啱啊！所以唔使買。Kaya
大陸嗰啲雞啊，貴雞貴啲啦，呢個有翻屋企瞓覺啦。我嘅朋友，我爸喺邊啦？我爸喺呢度買緊雞。跟住我爸轉完就買咗芝士蛋糕啦，因為嗰度冇雞好食。咁好啦，我啱啱都翻到屋企啦，而家係11點半啦已經。咁咧，我已經換晒衫，準備休息噶啦。咁但係我都想俾大家睇下我嘅拔罐成績。喂，其實又唔係真係好濕嘅，我覺得。但係咧，佢拔完之後，其實好多嗰啲水點。哎呀，今日真係好攰啊！我都估唔到，我都會攰。即係同我屋企人去深圳玩，我都會好攰。但其實我係好開心，因為我好少有呢個機會可以同屋企人去旅行啦，同佢哋全日一齊spend time with them 咁。同埋咧都幾有趣嘅一件事就係，其實我阿爸冇咗個腎之後，我就冇同佢好似長時間咁樣過。我就發現咗原來佢唔需要廁所。跟住我問老豆，佢話係啊，冇咗個腎就唔需要廁所噶啦，所以咪洗腎嘅時候咪會排水咯。咁所以佢係要戒水啦，同埋佢係唔使去廁所。我話原來冇咗個腎都幾方便，雖然唔可以好似我咁樣係咁飲食咁樣，咁但係 overall 我係好開心啦，今日可以同屋企人過咗一個好有趣嘅時間啦。雖然係買餸，淨係留咗喺蓮塘，咁但係其實蓮塘一個地方都可以玩到好多嘢嘅時候，咁其實都幾好啊。咁如果咧大家咧中意我呢個 vlog 咧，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啦。咁嚟緊都會有好多嘅旅行片啦，同埋如果大家都中意睇啲心事台嘅嘢，我都會 keep 住 upload 嘅。咁大家留言話俾我知，大家係中意睇我啲旅行 vlog 多啲啊，定係心事台多啲？多謝，拜拜。